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嘉嘉，今日就嚟到 AE Folio 嘅生活品味，今日好開心請到陶嘉瑤中年好聲音，我好中意嗰個啊 Hello，多謝你嘉瑤，多謝邀請。係啊，唔好咁講嗱，我就知道咧，你咧就亦都有開日本餐啦，咁同埋亦都係一個歌手啦，咁好似最近你出咗首新歌喎，恭喜恭喜！多謝，係啊，最近出咗首新歌啦，終於出到啦。因為其實由畢業中年好聲音都一路有，其實收咗呢首歌 demo 好耐㗎啦。係。咁但係好多你都知出一首歌，有好多唔同嘅原因會令到你希望，即係我自己個角度就係希望嗰首歌出到嚟，個迴響係大過所謂大家嘅期待，快啲咁樣，又未去到話啊，因為你特登慢工出細貨，又未去到嘅。咁但係好多唔同嘅原因，亦都可能呢啲唔同嘅外在原因，令到呢首歌變咗慢工出細貨，就所以畢咗業2年幾，兩年幾啦，係啊，2年幾就所以終於出到呢一首歌啦。但好好聽咯！我聽咗之後咧，我好有感覺，我好有即係感受到嗰個歌詞入邊嗰種味道喺度。因為呢一首歌係講抑鬱症嘅，係啦，咁其實係真人真事嚟嘅，係啦。咁當然你話係咪成個 MV 所有橋段都係照翻嗰位女仔嘅藍本咧，就唔係完全係。咁但係就大部分裏邊一啲情緒嘅情景啦，都係跟照翻我呢一個朋友去做嘅，因為我呢個朋友係過咗身㗎，係啊，因為抑鬱症。咁當時收到呢一個 demo 嘅時候，就係因為係一個悲情嘅歌啊。係。咁當時我係唔知道要寫啲乜嘢，當寫歌俾我嗰個朋友有提過啊，你會唔會講翻你以前嗰段關係啊咁樣？因為嗰陣時比賽，即係大家都知道我係即係離過婚啦。係。咁但係其實我自己就我唔想再去提以前我自己嘅關係。因為你成日都提以前嘅人係要向前望。係啦，冇乜意思，同埋因為我亦都唔想又好似啊，你係咪消費呢段關係嘅方式咧？咁我覺得我其實由比賽由頭到尾都冇呢個意思，所以我就亦都有，所以收到呢個 demo 嘅時候，亦都有棘住嗰個歌詞應該點樣。咁點知喺棘住嗰段時間，同阿葉樹輝傾緊嗰個歌嘅去向嘅時候，突然間就發生咗我一個朋友喺台灣因為抑鬱症過咗身。咁所以我哋就朝咗呢個方向去寫詞咯。哦，係啊。但好好聽，同埋好 touching 咯，聽一首歌。即係希望多啲人會去關注呢一件事，因為其實我哋城市人好多都係有即係抑鬱症，其實影響得好犀利。即係大家真係聽到阿嘉瑤講咧，真係要多啲關注自己身邊嘅朋友、家人咧個感受嘅感情咯。係因為有陣時你睇唔出嘅，佢喺你面前可能嘻嘻哈哈，佢轉個頭翻入房可能喺度喊緊。係啊，所以如果有陣時留意到少少異樣，大家都可能問多兩句咯，係啊，問多兩句。咁我好似幾個禮拜前先去完你日本餐廳食嘢啦，多謝你，係好犀利啊你！幫襯。哇，有一日本餐咧就好好食嘅嘢，嗱唔係賣廣告，真係堅好食。咁同埋嗱前面咧亦都有咧 AE Folio 嘅佢哋嘅好靚嘅琉璃玻璃嘅實機喺度，實機杯啊。係啊，頭先我見到已經。你睇佢個杯個顏色都好特別，因為嗱你自己開日本餐啦，通常實機杯都係有 pattern 同埋輕身少少，你摸下好重身嘅玻璃。好聚手嘅，因為唔同嘅玻璃嗰個切割，個 texture 飲嘅酒咧，無論實機又好啦，紅酒或者white wine 都好啦，個味道係有變化喺度嘅。咁佢就有一套有6個色咁樣咯。因為我頭先嚟到嘅時候都有問你啊，除咗擺設會唔會有啲用得嘅咧？之後你有 sake 杯喎，咁就啱晒啦，因為即係我日本餐廳有份係啊開日本餐廳咁。對於因為我自己其實對於擺設嘅興趣唔係特別大嘅，可能因為可能屋企有5隻貓，係有5隻貓，因為有貓係啦，會百厭啦，係啊，同埋佢哋會百厭啊，會驚佢掃落地下啊，所以對於我嚟講，可能一啲用到嘅嘢咧，我會比較更加有
感興趣多啲。而咁啱即係你哋又有 Sake 杯，我就見到得啦，我就想揀咗 Sake 杯先。係啊，有 taste 啦，我都話有品味嘅啦。咁啊，另外呢一個咧就花樽啦，但係除咗花樽之外咧。佢呢一個花樽嗰個 design 都好靚，佢入邊有幾粒好似一啲小蝸豆咁樣啦，即係有啲生命力嘅感覺。有生命力，因為好聰明啊！因為佢擺嗰個方法唔係一致噶嘛，即係唔同個方向噶嘛，同埋大細又唔一樣咁。因為玻璃吹出嚟嘅要，咁你要吹出嚟，仲要將啲顏料擺入去咧，佢個變化好難控制嘅，所以變咗佢有大有細。咁其實 designer 都應該係出大同出細嘅。咁佢個尾嗰度有個尾巴喺度咧，就係一個蝸豆小蝸豆仔，咁啊代表人生入邊咧係要有呢一個你真相有啦，同埋有生命力。生命代表希望啊嘛。係啦，冇錯。所以即係蝸豆就係小生命，就代表每一個新嘅生命就代表人類嘅一個希望咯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可能活100年㗎啦。好 meaningful 啊呢件事。係咪？同埋個顏色咧，都佢哋 AFolio 咧都有唔同嘅顏色，即係佢個 creative 嘅。咁啲可能有啲人話我中意黃色喎，咁但係其實有其他顏色個 design 會唔同。因為頭先我入嚟嘅時候，我見到好多產品啊，其實好難揀啊，因為佢好差唔多每一個範疇都有顧及到。頭先見到之後咧，有啲可能係動物，有啲係生肖，有啲係純望落去，即係好似呢一個咁，好似純嘅擺設，或者有啲係花樽，即係好似杯咁樣。即係我見到好多唔同嘅 style 嘅一啲產品。即都係可以話係屋企帶俾屋企嘅生活品味咯。咁而呢一個咧就好多人買嚟咧就愛嚟擺 office 啊。咁因為細細地啦，擺 office 唔使馬訂啦，同埋有啲人擺自己書房啦，可擺一枝花。同埋呢個咧，譬如有啲大部分好多人買咧，都係愛嚟減壓，因為佢嗰個切角位咧，佢哋就話有啲能量喺度。咁同埋你揸上手咧，個感覺好似俾人感覺有 peaceful，即係好似鑽石同水晶嘅感覺。係啦，咁你係咪咁樣揸住喺手咧，有個安全感。咁好多人就中意擺喺 office 咁樣咯。我覺得佢一樣好就係佢都算係花樽仔啦，但係你唔擺花咧，都好靚。佢都好靚，因為頭先係我記得係應該係兩個都係咁樣斜咁樣。係啊，即係就好有型咯。件事佢一套入邊都有佢 design 都好多同顏色，有黃色、粉紅色，即係同杯實嘅杯一樣啦。好 colourful 嘅都係。咁呢一個擺設，我覺得就最簡單，同埋最多人買嚟送俾人，即係身邊朋友咯。因為佢唔算好大件，係啊，但係又佢好 stylish 咯件事。同埋呢個係好靚嘅，我覺得佢呢個色都好靚，好有生命力嘅感覺，同埋好靚，好似鑽石嘅切角。呢個色都好靚 ，diamond cut 啊，佢呢個係。好有 taste 啊，發覺。唔係最啱就係因為有啲可能其實我淨係中意嗰個花樽，但係我唔中意花。咁但係如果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呢個唔擺花落去咧，好靚，又好似怪怪地係嘛？但係唔係喎，呢一個咧唔擺花落去咧，你都覺得好合理咯。係啊，呢個其實基本上好多人都唔擺花㗎啦，但係呢一個唔擺花都合理嘅，都靚，但係因為呢個直情我覺得係藝術品咯。點知花樽咁簡單呢個？冇錯。呢個係靚嘅，佢有唔同嘅顏色。上次好似有個客人買咗一個另外一個 colour，個感覺唔同嘅。因為佢好多 style 嘅嘢咧，都有咁上下，有啲蝸豆仔喺入邊。好似我哋 pan 後邊一眼死咗去 pan 嘅後邊有一個紅色嘅花樽高身咧，都係咁嘅 style。係啊，今日好開心啦！今日請咗家瑤同我哋分享咁多生活品味嘅嘢。咁啊，睇佢知道咁型仔已經知道啦，型仔真係有生活品味嘅。咁我哋下一次再邀請你過嚟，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好多謝你。我哋今集係咁啦，拜拜。